志雲大師擊死成成，潘頓車輪邊女神最後冇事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賽後情書。要講到今日馬場邊個令人又愛又恨，就當然要講我哋嘅志雲大師啦。其實佢今日成績並唔差，起咗個孖，只不過可能贏嗰兩隻同大家嘅預期有啲出入。今日嘅佢首先係幫沈集成嘅關鍵所在爆咗個66倍嘅冷 win， 而志雲大師亦都發揮得真係好，頭兩段都控制到比標準時間慢，末段做翻個快時間贏。只係令人冇估到嘅係，一隻長期起3班都上唔到名，要落4班先贏到嘅馬，今次起3班可以咁樣贏到。而志雲大師再幫佢師傅喺尾場贏埋隻人心清，就算13檔都好，都可以跟到前。最終力拒巴道隻勇冠群英15倍 win 得手。但係令人恨嘅地方就當然係佢輸咗成成嘅熱門武林密碼啦。相信大家都好清楚，成成啲馬無論點都係咁熱，佢入場就更加熱添啦。適逢佢今日入場，其實一出閘慢咗就知道後邊都好難跑。今日都冇乜幾多馬可以喺最後嗰個位度追上嚟。入直路你哋都可以見到，喺佢再後啲嘅風再起時追得仲好過佢，都追到個第4翻嚟。反而成整隻武林密碼追2步就冇，最後跑第8。可以見到其實隻馬啲分都準準地，或者7歲都開始老啦。唔知你哋有冇見到有其他馬媒影到賽後方仔同成成一樣黑晒面？但係我諗唔止佢哋，我諗跟咗一齊買武林密碼嘅人應該都一樣面都黑。再講潘一哥，今日佢騎蘇偉賢馬房嘅女神僅僅贏咗賀賢嘅福罪，但係喺贏馬嘅過程都有啲爭議。咁就有啲人話佢好似違反咗限邊令啦，又有人會拎翻星期3田泰安騎嘉樂龍區，點解要罰？點解今場潘一哥就唔使罰？究竟潘一哥係咪大晒呢？咁我想講嘅就係一件事就還一件事。雖然我都覺得呢條條例係好戇居，但係戇居就還戇居，違反條例就還違反條例。咁我哋睇下潘頓究竟騎女神直路係點？紅色箭嘴指住呢隻就係啦。咁佢首先直路最後300米就打咗2下反手邊，跟住就轉咗正手邊，喺200米到100米期間咧就打咗大概10下嘅正手邊嘅。咁跟住佢就啱啱好卡咗喺最尾100米，先使出咗佢招牌嘅車輪邊。咁慢鏡頭可以再俾你哋睇多一次。咁首先佢喺直路2下反手邊啦，呢度2下反手邊，跟住佢就轉咗正手打咗1邊、2邊、3邊。你都見到其實佢推騎係每2步打一邊，每2步打一邊咁樣嘅，係去到最後100米啦，佢先開始車輪邊隻馬。咁其實某程度上佢係冇違反限邊令嘅，喺現有嘅條例底下。我哋對比翻星期3田泰安隻嘉樂龍區，我反而好奇一樣嘢就係，其實田泰安係咪搞錯咗條規則？佢200米到100米就係咁邊，但係反而入到去最後100米到終點咧，就反而唔邊喎。你哋睇下，我都唔數啦。你哋睇下佢200米到100米期間究竟連續邊咗幾多下？咁所以喺馬會嘅規則底下，佢咁樣俾人罰，亦都係好合理。咁雖然你哋可能會覺得打呢啲反手邊好輕嘅喎，咁都要俾人罰。咁冇計嘅，馬會嘅規矩就係規矩。咁同樣地，正手邊係重，大家都知。咁潘頓都真係冇違反呢個規例，呢個亦都係一個事實。咁今集嘅賽後情書就嚟到呢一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